拎住咁多嘢嘅？我唔喺度做啦，我聽朝就走啦。做咩無端端唔做啊？係咯，你唔係好中意做女警嘅咩？你唔係因為所以唔做啊嘛？有人嘅地方咧，就一定會有是非嘅。可能大家平時操得辛苦，心情唔係咁好，態度係差咗啲，但係你唔好擺呢啲嘢喺心裏邊啦。唔係咧，我真係覺得我唔適合喺度讀噶。你哋不嬲都話我係千金小姐嚟噶啦，邊度喺度捱到苦喎？你哋唔使咁喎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同你哋都幾有緣。呢啲嘢咧，我唔帶走噶啦，你哋睇下有冇用啦。呢個俾你㗎。咁我唔阻你哋溫書啦，我走先啦。喂，我份人叻就好均真嘅，唔中意爭人嘢。要得你個鬧鐘，梗有嘢俾翻你嘅。呢本筆記我自己做嘅，睇下對考試有幫助。送個白蘭花俾你啦，我媽話一邊讀書一邊聞住白蘭花香氣咧，易入到啲㗎。做咩喎？都話唔讀咯。咁你都仲唔明啊？